嚟煲水飲。我哋嗰啲嘴口乾口苦啊，有嗰啲咁嘅飛滋啊，你攞嚟煲水飲，掂水，知道嘛？呢個嘢，你買一斤啊，嗰啲冇一斤個20蚊斤都冇使，我同你講，佢活動價我就真係賺你一個人氣喎，冇講笑㗎，係咪先？雞骨草佢係廣西㗎，人哋10萬大山自己攞返嚟曬㗎。兄弟，你又拆到我，你拆到我咪拆到我咯。信我買咗1斤，幾時到貨？聽朝早發貨。聽朝早發貨啊！你喺邊度啊？一般我哋都係2日3日嘅，係啊，一般2、3日到㗎啦，好快㗎，自由人。如果我同你講廣東嘅更加快啦，廣東嘅你最緊要你冇喺外省得㗎啦，你喺外省咧就要耐啲。廣東嘅好快個，聽朝早發貨，好快個。平時間我哋食埋嗰啲油炸、煎炸，嘴乾、口乾、口苦，你飲雞骨草咪甜水咯，係咪啊？雞骨草啊，知道嘛？我哋呢啲咁嘅燈籠啊，燈籠咧佢咪有啲眼屎嘅，你對啲雞骨草落去煲水飲啊，細蚊仔。除咗大老婆嚇，我哋細蚊仔佢都可以飲㗎嘛，係咪先？食咁多餅食咁多糖啊，攞嚟煲啲雞骨草飲，掂當呢個嘢。你收到同我呢個係一樣㗎嚇，收到咧你好新鮮㗎，真係好新鮮個。你哋舊年幫我拍過啲人咧，你會知道㗎啦，好新鮮個。我相信你個幾蚊雞唔會令你失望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個呢個雞骨草，你認住佢嚟買，真係個認住佢嚟買呢個嘢。嗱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會睇到我呢個雞骨草咧，嗰啲葉咧青綠，好新鮮，好靚，係人哋啱啱最近先曬光㗎。呢隻雞骨草最近先曬光個，好新鮮個。嗱，呢個嘢葉唔夠多，阿光啊，唉，我同你講，你收到咧，你會知道，同我個圖片係一樣㗎。有啲人咧，佢又話葉多過頭，有啲人咧佢又滾過多過頭。我話你聽，其實佢葉仲夠貴個，真係個你。單你買佢個葉咧，佢仲貴過。但係有啲人咧，佢就話：哎呀，我唔要咁多葉啊，咁樣。佢煲湯佢就唔要咁多葉。我哋沖茶飲啊，葉越多越好。你中意我，你中意我咪支持下我咯。係啊，你中意我就支持下我就得㗎啦，知道嘛？係啊。好多葉㗎，阿光你放心啦，我相信你個幾蚊雞你買唔到吃虧，買唔到上當嘅。係啊，我相信你用呢個嘢嚟沖，你收到咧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嘅呢個雞骨草，佢唔會令你失望。你係黎少嗱呢個嘢。平時間咧，我哋都係攞嚟煲水飲㗎。特別咧，我哋而家熱天度啦嘛，熱天度係咪？咁早瞓覺做乜嘢啦？我都未瞓覺，你又同我講拜拜喎，係咪？咁早瞓覺，瞓得着㗎自由人。啊，你真係開玩笑，你咁早瞓覺做乜嘢咯？咁早咁快會失眠㗎，係咪？我都未瞓。半斤嘅嚇，係幾蚊雞佢係半斤個，1斤10零蚊紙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個。嗱，我相信你哋成日購物啲人咧，你會知道㗎。你聽日要搬磚，聽日邊個都要搬磚㗎，唞唞嘛，係咪先？休息下㗎嘛。嗱，半斤佢有好多㗎啦，半斤。1斤咧係足夠你攞嚟煲湯、煲水飲。你經常用葉嚟沖茶飲，
醒目，你又真係醒目。因為咧，我哋放喺花茶壺嗰度沖水飲過，無論佢係熱天啊，仲係幾時，我都中意攞啲雞骨草啊，雞骨草，你有羅漢果㗎，你俾啲羅漢果落去，啊，你攞嚟沖茶飲，好好飲㗎。而且啊，我同你講，你平時㗎唔陪我，聽日見。